君子勝取都係香港第一場頭馬，呢場頭馬係咪都可以話係即係等咗好耐咧？一定係啦。我諗練馬師同我都期望有呢一馬。咁啊，亦都馬匹其實咁耐以來都跑得接近嘅，都係爭少少運氣。咁啊，今次就好彩，就個撞機形勢幾好啦，啱佢。咁啊，田泰安亦都係發揮好出色啦。過往呢匹馬就好多次都係由Matthew 潘明輝策騎啦，其實今次佢有少少唔好彩喎。係，今晚就佢啱停賽，咁但係就其實一路都對於佢嘅表現都非常滿意嘅，因為佢同馬匹溝通比較容易嘅。咁但係爭少少運氣咧，大家都呢隻馬阿 Howard 你喺昆士蘭嗰陣時已經擁有嘅。係冇錯，係啦。其實點樣睇中佢揀呢匹馬嚟引入嚟香港嘅咧？因為我哋個考慮主要就係佢夠唔夠分嚟香港啦，同埋即係大唔大機會適應香港嗰個環境咯。咁因為嗰時我都問咗好多行家嘅意見，咁佢哋都覺得都應該有即係能力咧，就係喺香港先可以騎得穩嘅。咁啊，內地就可能適應咗一段時間啦。咁啊，但係都今晚都好開心嘅嚇，好多朋友都支持。呢匹馬喺昆士蘭嗰陣時都係一位香港嘅移民嚟，或者 Alan Chan 嘅，佢有冇俾過啲 advice 你俾人嚟香港？我冇同佢哋傾過，但係就都了解到啦，佢都對於匹馬嘅高評價都好正面嘅。咁啊，亦都好開心啦，因為香港移民過去亦都有一定成績。咁啊，佢訓練嘅馬喺翻香港亦都有即係叫養到頭馬，咁我都戥佢高興啊！過往睇翻呢匹馬喺香港表現，好似沙田區咪上一場都論盡啲，反而 handle 跑馬地擲場，佢反而有啲得心應手啦。係啊，佢似乎就對於跑馬地嗰個場地發揮得好啲咯。咁沙田就因為最初都跑過嘅，但係嗰個發揮就一般。咁所以練馬師姚本輝先生就佢話，即係不如試下跑馬地咁樣。咁啊，亦都事實上亦都係跑得比較接近啲嘅。會唔會都同佢呢匹馬嘅性能有少少關係咧？跑馬地？我諗，因為馬匹嗰個特性就比較均速啲嘅，咁亦都係到最後尾嗰個衝刺嗰個路程比較短少少。咁練馬師嘅意見就覺得跑馬地呢個發揮會比較好啲。事實上亦都係咁嘅樣。預祝君子勝喺今季餘下時間同埋下季都再贏啦！多謝，再一次多謝Howard，thank you，感謝你。